大家我係簽，你哋會我嘅專屬皮膚係呢隻，但係呢，我諗嚟諗去都諗咗好耐，我應該要綠色好定係黑色好呢？我個人係中意綠色，就係呢隻啦。歡迎留言啊嚇，我唔介意，每個留言我都會睇嘅。總之仲未諗到今日就係湯湯圓圓。今日嘅主題都係逃出驚魂夜，就諗到講開始。喺最開始之前，你要記得幫我訂閱同埋點讚留言，話俾我聽你哋嘅意見。正片每次都十分無語，個個人都中船長，結果全軍覆沒。佢哋個個仲要係唔識玩菜雞玩意。好啦，我都唔可以話咁多，因為自己都啱啱先玩啲鑽石。但你唔記得咗最難玩嘅黑拳都俾我玩到紅標。船長有嘢注意嘅地方就係兩個人嘅 CD 好似唔會變長，兩個人嘅話好似嚇，可以滑咁抗，追捕一定會嚟揾我。你講咗啦自己。身位有啲近，直接開船，逼刀走人。你做咩呢？啱先講咩？整我㗎嘛你？好嘅，好嘅。第一天我嚟拉板。點解我哋呢度可以一個二個都咁笨㗎？三個人喺度鬧鬼，結果三個人全部死晒，到時候我就會燒佢哋。哇！唔得！開小丑嘅車，小丑開車。逃走！依次獨輪車，避唔走。過嚟！我想佢咪有幾鍾意我啫？佢死手遺產機，我點畫啊？我要叫礦工過嚟幫我，叫佢過嚟畫呢座煤先得。佢死手遺產點算好？唔知。掛佢啦！過來我上面有啲色情。
點解你一定要天降落去呢？順便畫好遺殘機好嘅啫嘛。喂啦，開唔切船添，我仲有讀下嘅，唔使驚。又繼續開船，又衝過去撞佢一下，直接開船走咁樣好嘛？睇嚟佢冇管我，咁我就要去畫金礦啦。金礦冇人畫過根本。哎，唔係小丑，你睇到我㗎？彷彿天，你嚟唔嚟我唔知道，我就知道我要上掛。冇船，提湖掠海，啱啱 CD 夠就，唉！你寧願畫高咗妹都唔問，你夠啦嚇你夠啦嚇！你唔好撞牆，我警告你。黏！哇！你真係我奪你去死啦你！點解隊友可以咁豬㗎？過嚟救我啦，礦工！隊友，你咪話返你見死不救啊！你真係見死不救！哇！你哋真〜直接紅腳殺咗佢啦，好嘛？我睇夠呢場戲啦，抵死啊！我礦工，你而家識救人啊？哇，講得都幾勁下喎！而家先識救人。